大嘢啊，大嘢啊！終於等到佢哋再出啦，我等咗成大半年啊，妖咩大嘢？雞蛋蒸肉餅終於有新搞作，啱啱有去睇首播，你係咪講 Last Train 嗰首歌啊？就係 Last Train 啊！即係回想翻我哋差唔多半年前左右咧，我哋係其實第一條片就係講佢同 Wiz 合作嘅嗰個作品啊嘛。嗰時覺得佢哋其實呢隊 band 好有想法，跟住而家咧睇埋佢哋呢個作品啦，同埋佢哋最近咧其實有個眾籌計劃咧，兩樣嘢加埋睇埋咧，我就覺得好應驗我哋當時嗰個 prediction 啊。Project 2222啊嘛，嗰陣時同 Wiz 合作嗰陣時已經有出現過呢個 terms， 嗰陣時我仲未知係咩意思，之後依家就好明顯啦，將所有嘢鋪開晒，然後開始眾籌，諗住搞演唱會，出咗啲周邊咁樣，咁就希望大家支持。哇，我就覺得好正嘅呢個。我唔知我嗰陣時有冇同你一齊錄呢講呢段嘢，呢段 prediction 嘅。但係我嗰陣時就係同你講就係話，香港嗰個 indie band 個未來就係要咁樣搞嘅。我有印象。你話要搞 Patreon 嗰啲啊嘛，嗰陣時原本係 Patreon 嗰啲，我就嗰陣時我做埋個 research， 我就即刻做埋個市場 research， 同你講就係話，你其實你靠香港觀眾咧，或者係淨係靠嗰啲所謂 streaming 平台俾你嗰啲分成啊，或者咩咧買少少 merch 嗰啲乜嘢都冇用嘅，係都係揸得兜啊！香港做 indie band 咧係注定係要同乞衣係冇乜分別嘅，即係好 harsh 咁講，以呢個現實嘅角度嚟講就係咁樣，所以其實好多 indie band 佢哋係有另外一份正職咯。即係例如我哋之前啦，上次講 iOS 啦，佢哋自己有搞其他嘅生意，我記得好似係紋身店係嘛，係啦，咁即係呢個亦都反映咗就係佢哋冇辦法專心做音樂咯，因為 support 唔到啊嘛，個市場太細啊，而你市場細嘅話，你 streaming 得幾多啊？係嘛，最計埋分成好多時候都俾個平台攞咗好多分成啦，我覺得就係啊，唔係其實咁呢個問題就外國都一直都有噶啦，個餅大咗，競爭都相對大咗。咁啲人你做啲嘢唔夠 niche 嘅話，啲人又冇必要聽你嘅。你做得太 niche 嘅話咧，你又好少聚到一個足夠大嘅群體去 support 你彈嘢。咁你覺得今次呢首歌嘅定位點咧？我會覺得佢一定係想先向台灣發展嘅。成首都係英文歌詞呢一點咧，即係呢件事已經好國際嘅。我一直都覺得佢哋係超級醒嘅一隊 indie band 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你見到半年前我哋嗰啲評咧係冇乜人睇嘅。中文評論評佢哋首歌係冇乜人睇嘅，係啦，好可惜。但係呢個亦都係現實。咁因為香港人不感興趣啊嘛，對呢啲嘢係咪先？即係當然啦，亦都可能即係衰咗句，我哋做得差啦，係咪？又唔可以將所有嘢都攬晒上身嘅啲責任。係啦，客觀咁睇，客觀咁睇，我哋睇翻相關嘅，即係同樣都係可能我哋用翻廣東話去或者中文去評論，或者同呢首歌嗰首歌相關嘅一啲 views 啊或者 videos 都好咧，個 views 明顯係低過一啲人用英文去做出嚟嘅 content 嘅。我有一日啦，屙緊屎嘅時候碌緊手機咯，跟住碌到就係咦，點解會有人評其實佢之前嗰首同 Wiz 合作嗰首歌嘅，跟住仲要勁多人睇喎嗰個 Instagram 嘅 views。但係英文咯，佢就係啲留言都係全部都係英文，嗰啲鬼佬係好中意成個 project 成個概念好欣賞啊咁樣。我覺得呢個係證明咗成功喎，證明咗呢個方法係 work， 即係將自己嘅市場擴展開去嘅係第一件事咯。係啦，跟住再紅翻嚟香港咯。嗱，雖然有啲 controversial 啦，可能就有啲人唔中意，但 Tyson Yoshi 都好似都係咁，一開始係台灣發展嘅，我冇記錯。可以咁講，即係個市場嘅 target 都係亞洲區啦。係啦，即係總之就係先 target 一個可能比較大少少嘅群體，你等你嗰個 niche 係多啲人留意到先。咁點解我話呢首歌係好台灣咧？就係我覺得佢嘅唱法咧，部分似 9M88 R&B 嗰種咯。我唔識講，但係即係你有少少似。佢嘅咬字有少少模糊。然後成件事係好慵懶嗰種感覺，即係少少鬆散，冇咁實淨，飄飄地嗰種 feel。係啊，我個人覺得9M88咧就佢啲 R&B 唔係我最欣賞，但係不過台灣咧就好欣賞嘅，台灣人大部分都好欣賞佢啲 R&B。咁佢成功咗，咁證明有市場有得玩咯。咁我覺得佢哋可能都係想 target 呢一堆聽眾先咯。但係應該係咁講啦，我覺得。即係不論係咪其他嘅 artist 嘅風格啦，我覺得呢個唱嘅方式同埋呢種 feel 咧，人哋比較容易入到嗰個 vibe。即係而家有啲少少頹廢嘅風格啦，唔使太認真嗰種感覺。
係啊，然後可能有少少，可能你會利用酒精啊，或者利用其他嘢去放鬆嗰陣時，就可能好適合聽呢一類型嘅歌，係咪先？即係你飲到有啲 tips 嗰陣係嘛？係啊，有啲微醺嘅時候。然後咧，你再配呢首歌，你就會覺得哇，好啱 vibe 啊，好啱 feel 啊，就會係咁。你編曲你覺得似唔似台灣 band 會做嗰種咧？非常似啊！我覺得呢個係亞洲嘅 vibe，我唔係幾肯定，因為我覺得亞洲嘅 indie band 都有呢一種 feel。哦，咁佢係嘅，但係香港有咩？香港有呢種 feel 咩？香港 indie 又反而有少喎，香港 indie 反而有少。如果講小眾嘅話，我會覺得我個人認為啦，我會覺得係我夢見長頸鹿對我說咯。可能佢真係有參考過，唔出奇。哇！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太小眾，有冇人知？喂頂啊！即係你作為一個 indie band 音樂 artist，一定會係咁聽歌噶啦。你會唔會聽歌？你都會聽歌。我肯定會嘅。咁我肯定你就係知我會，你先問我呢個問題啊嘛，係咪先？屌真係，唔係咁講翻首歌先啦，扯遠咗，即係話佢有諗過就係要 target 翻台灣，但係歌詞方面好 target 到香港嘅聽眾，我反而有嗱，咁我就要呢個事先聲明先，呢個以下嘅所有解讀咧都係我哋嘅藍色窗簾，我哋係唔知咧。JYP 寫嗰陣時咧，係咪同呢啲嘢有關嘅？作者已死，係啊，個頭盔要戴得好實先，係啦，唔關佢哋事嘅。唔係解讀。我戴多頂咯，我戴多頂先啦。嗱，以下我嘅說話內容咧，都係我哋發開口夢口噏出嚟嘅啫，就唔係我哋真實嘅意見嚟嘅即係咁樣。係佢啲歌詞有啲 dystopia feel 咯，我覺得其實係 film noir 嚟噶，即係黑色電影嚟嘅，係。即係講多少少 ，OK，如果真係要講嘅話啦，即係13呢個意象同埋 Cell 呢個意象，同埋有好多嘅就係黑衣人啦，然後好似對所有嘢都微笑嘅 Young Lady 啦，呢啲嘢咧其實係好1984同埋美麗新世界咯，係黑色電影嚟噶，存在主義啊、宿命論啦，然後有啲好似啱啱咁講反烏托邦啦。精神恐怖啦，即係譬如話你美麗新世界就係啲人其實就係佢哋唔諗嘢啊嘛，即係日日咪就係不停喺度享樂飲食，跟住就係不停喺度微笑，佢唔會唔開心噶，但係佢哋唔會知道自己嗰個自由啊嗰啲嘢係其實冇乜自由噶嘛，即係咁。另外就係1984，大家我諗都好清楚噶啦，唔清楚嘅自己去 Google 下或者搵嚟讀下。即係嗰啲咩 Big Brother is watching you 嗰啲就係咁樣嚟。好出名嘅句子啊，都係出自呢啲，即係都係出自呢兩部咁經典嘅文學作品咯。我覺得點解佢係 target 香港人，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咯。尤其是而家呢個咁樣嘅情況啦，可能有好多因素啦，係咪？即係話經濟又唔好乜咁樣，咁就啲人又可能有其他念頭想去第二度發展，咁佢哋都講到明話係尾班車，然之後個 MV 入邊又見到其實個主角咧係想叫埋啲朋友一齊走嘅，但係啲朋友可能佢哋有其他嘅原因，佢哋冇反應，佢哋就 keep 住坐喺度，就係你顧掂咗自己先咯。咁但係佢走上個火車之後，佢係咪真係最好嘅咧？咁其實佢都唔係喎，佢都好多憂慮咯。即係甚至係歌詞嗰度入邊，佢有一句就係即係 This is the last train leaving from Seoul. Be cautious and calm. You have no one to tell. 即係你已經知道咗呢個你上咗尾班列車呢度之後咧，你係冇人可以即係聽到你傾訴啊！你係處於一個絕望嘅環境咯。即係你又唔你即使你上咗個火車，你都唔知可唔可以相信個火車上面其他人咯。有時候又係啦，即係你唔可以問啊！你唔可以問我上呢架火車係咪啱噶？咁即係其實可能人哋就話你自己上噶喎，咁你唔知嘅咩咁樣？所以你先要 be cautious and calm 咯。佢其實已經寫得好明顯，就係佢已經提醒咗你，即係如果你準備出行，咁你需要做啲咩？即係佢就係話俾你知，要準備嘅嘢，你要執嘅嘢，唔單止係外在嘅包袱，你內心嘅狀態同埋包袱，你都要收拾咯。我覺得我哋兩個都可以有資格講係經歷過呢個時期，即係已經 get through 咗。冇錯。咁講翻首歌嘅第一段啦，嗰個係有另一個獨特嘅 message，反而係我覺得係啊，因為你可以睇到咧，佢其實講嘅嘢都係第三人稱嘅，或者係話你係即係佢寫嘅嘢都係 you
即係佢用嘅，即係呢個都係 you 同埋 your，即係佢唔係講自己咯，佢係講你咯。呢個係你嘅尾班列車，呢個係你嘅最後機會，你跟住啲指示去做，你就啱噶啦。咁樣嘅感覺咯，我睇落去係啦，你應該點咁樣啱啦。咁所以就係呢個亦都係佢個其中一個不安嘅來源啊嘛。即係啱唔啱咧？嗰件事，即係人哋同佢講應該要咁樣做啊，咁冇機會咯。之後呢個係最後機會咯，咁就要捉緊呢個機會咯。咁係咪真係一定要捉緊咧？咁又未必嘅，其實。你會對所有嘢都開始產生警戒嘅感覺。我覺得呢個係佢第一段成段，即係第一段、第二段成段帶出嚟嘅個 message 就係咁樣咯。即係嗰個係你俾人話你應該要去咁樣做，然後你跟住咁樣做之後，但係你自己反而會產生好多疑問，然後反而會再去懷疑翻同你講嗰個人係咪啱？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好事嚟嘅，即係你自己去思考呢件事對於你嚟講係咪值得，同埋係咪應該呢條友係咪應該信任，而唔係盲目咁去跟從咯。如果係盲目咁去跟從嘅話，反而就變咗美麗新世界。所以其實係要諗嘢咯，即係你要去 process 一大堆嘢，你每日都要面對好多嘅事要處理，但係你又唔可以放棄諗嘢，你一放棄諗嘢你就冇咗噶啦，冇咗自己咯，我會咁睇啦。但係你要喺呢個社會咁高壓嘅情況之下維持到自我，其實係好辛苦，其實係好辛苦。你身邊啲人都可能會問咯，你諗咁多做咩？即係其實佢哋做呢啲咁樣嘅歌啦，即係相對比較踩界少少嘅歌啊。其實好耐之前佢已經做緊噶啦，我哋之前有講過就係你榴蓮乜乜乜已經做緊啦，係啊，係咪先？廣東話我哋自己嘅語言去唱嘅，佢嗰陣時係就係準備 target 真係 target 香港市場嘅，佢唔諗其他嘢嘅，但係佢就發現做唔到，然之後佢轉軌道，佢想 target 去台灣市場，係咪？咁然之後但係即使話即 target 台灣市場都好，佢都不忘就係要有個 message 俾香港人啊嘛，啱，即係所以我覺得佢係好錫我哋噶啦，我覺得真係。即係都仲係未去忘記，即係就算佢自己已經行咗去其他嘅，即係 take 咗其他嘅 approach，冇錯，佢都係轉個角度，都係留翻啲線索俾我哋。咁頭先你講到話搞6年個集資嘅話，咁我覺得其實佢唔係話唔可以即刻搞啊，其實佢應該話其實佢呢句說話講就係佢6年之前已經睇到係應該要咁做咯，但係佢等緊個市場 ready 啊嘛。我覺得呢個就係佢哋嘅堅持咯，佢哋仲喺呢個大嘅市場之下，同埋想表達自己嘅呢兩個念頭嘅支撐之下，然後達成嘅呢一個計劃，其實係好有勇氣嘅一件事啊！喺依家呢個，佢仲未屈服啊，係啊，佢仲未認輸，佢仲未屈服啊，咁樣係非常之值得可嘉嘅。即係集資呢件事，其實係一個好新嘅一個做法啊！我覺得。香港人都未完全係接受到呢樣嘢噶，即係香港人太多免費娛樂啊，同埋是但一個你喺網絡上你有出一啲 content 嘅人，你想問啲人啊，我要收錢啊，我想大家支持一下，點樣捐錢都好，點都好，啲人就即刻已經 question 噶啦嘛。即係而家好啲嘅，但係你諗下，即係走得最前嗰批就即係都收地皮噶啦。即係當年嘅話，因為即係如果你講翻上古時期，我哋有五公子啊，耳機事件啊嘛。即係即係想要大家捐錢去，佢有一個好少少嘅 equipment， 然之後個好少嘅 equipment 又可以俾到大家更加好嘅質素嘅作品，咁但係啲人都係不理解嘅，係咪？係啊，但係而家又好 common 喎，而家又開始又好 common 啦，即係你要到呢啲就 common。係啊，到呢件事都喺呢10年之間發生咗好大嘅呢個觀念性嘅改變，其實係啦，咁而家就試集資咯。集資香港應該未話好多人搞過，真係係少嘅。任何界別都係啦。專輯可能見到有人曾經試過用集資嘅方式去出，但係即係專輯再加周邊再加演唱會，即係呢度全部嘢即係用一個集資嘅方式推出咧，我係第一次見咯。同埋好明顯地，佢其實佢哋嘅目標係音樂會啦，而唔係單純係專輯咯，而係反而係成個 concert 咯。咪呢個先係好咯，因為你音樂會係有一種 real time 嘅交流，即係佢唔係淨話一個專輯。我出完個 product 俾你，咁你去買嘢啊，街市買菜嗰種感覺啊。即係我俾錢你，我就係買你樖菜咯，我就唔理其他，係嘛？明。但係你音樂會咧，你可以同聽眾去交流，呢個先係緊要。我會覺得，我
我理解呢件事。疫情嗰一排其實好多 live house 都係頂唔住執咗笠咯。咁你淨係可以轉去，即係你一係就揾新嘅場地啦。咁如果冇新嘅場地咁樣點算咧？你淨係一係就可以淨係可以用線上嘅方式，但係線上嘅方式又冇咗嗰一種交流嘅嗰種感覺。即係如果你有睇過真係去演唱會，你知道我明啊。你線上你線上你冇得嗱，譬如我有1萬個聽眾啊嘛，我點樣大家一齊嗌 encore 啊？即係 send 個 emoji 咁啊！即係你 send 個 emoji，咁我點知你嗌幾大聲啫？即係你大聲細聲你都有分噶嘛？即係你冇得話我有個 emoji 分嘅，即係有個高音嘅，即係高分貝 emoji 同個低分貝 emoji。同埋你喺現場嗰度，你先會俾成個氣氛感染到。即係你企喺嗰一堆人中間，其實人同人之間都會受到一種係啦，一種好微妙嘅共振。啱啊！我呢度引用翻佢哋喺雜誌嗰度嘅圖上面嘅一句說話啦，就係在荒蕪之地開出花，不為證明什麼，只為活着本身。而活着本身呢件事，你其實唔需要證明啊嘛，你只要望到就得啦嘛。但係佢依家就係冇咗令你去望到呢件事啊。佢做呢個線下音樂會就係令你重新去望到呢件事。屌，咁撚正嘅佢呢一句 quote。係啊，屌，喂！我想揾佢哋傾偈啊！我覺得應該好啱傾啊！即係如果呢條片可以啲觀眾幫我哋推高少少，跟住又可以直線幫雞蛋蒸肉餅就即係多啲 attention 嘅話，咁我覺得都唔係話唔得噶。不過呢個扯遠咗啦，就係我發夢，我自己個人係想同佢哋傾偈嘅。係啊，你唔拍片我都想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可以理解，即係唔講音樂嘅嗰個造詣。淨係對 band 嘅哲學性同埋思考深度嘅嗰個層面睇咧，係神級嘅。可能有啲人覺得係過譽啦，但係我覺得對我哋嚟講，其實就係行得好前嘅一個代名詞啦。以一個 international 嘅角度嚟睇，佢哋絕對唔係突破嚟嘅。從好多外國嘅一啲團、一啲 indie 嘅團啦，去近呢10年嚟嘅點樣生存落嚟，點樣可以做大嘅嗰個運作模式，去揾到靈感，然之後嘗試下可唔可以開到個花出嚟咯。我之前同你分享過有個故事，就係 Patreon 嘅 CEO 啦，其實佢係有搞 band 嘅，佢係同佢老婆有一隊 band 嘅，而且啲歌都幾好聽啲，我自己好中意嗰隊 band 就叫做 Pomplamoose， 真係聽出意由嘅。佢哋點樣支持佢哋自己就係靠 Patreon 咯，即係甚至乎就係你諗下好，其實成件事好鬼勁啊！即係你諗下一個男人佢同老婆搞對 band， 跟住仲要順手即係翻工搞大埋 Patreon 呢間公司，然之後吸引到啲人去真係抌錢落去支持自己對 band 啦，仲要支持埋其他嘅 artist， 即係有個平台令到佢哋可以感覺到有人支持緊佢，反饋到你俾個 artist 知道咗啊，即係有人係中意佢哋嘅嘢嘅，咁樣呢件事本身就已經好值得去做咯。我希望啊，我而家展望香港嘅 indie band 係跟呢一種做法咯，即係將呢個整成一個潮流，一個風氣。即係當大家都咁做嘅時候，嗰樣嘢就唔係奇怪啊嘛。我補充一個，如果有任何其他嘅 artist 有睇緊啦，或者有其他 band 有睇緊啦，你可以將你哋嘅音樂抌上呢個 Bandicam， 你哋可以拎到90% 賣呢個音樂嘅錢。然後其他嘅人，如果你哋想買佢哋嘅歌，但係你哋唔想買專輯，可能覺得即係我雖然好推薦你哋去買專輯啦，因為佢入邊包含咗好多佢哋設計嘅嘢，佢哋嘅理想，佢哋嘅一啲想法，佢哋都會喺個專輯入邊呈現到出嚟。咁但係如果你哋係淨係想支持佢呢首歌或者咩嘅話，咁你哋可以喺 Bandicam 嗰度買。而家雞蛋蒸肉餅係有放歌喺 Bandicam 嘅，而我已經買咗2首啦。啱啱？而你喺 Bandicam 嗰度買歌咧，呢個 artist 係可能係得到你喺串流入邊聽佢可能甚至超過100次嘅錢，而呢個係講緊幾多？就係可能都係2-3蚊美金，有啲可能開貴啲啊。但係你一次串流可能係講緊一個仙啫喎，一個美仙啫喎。唔係啩？係啊，我仲諗住叫佢哋 up 埋上 SoundCloud 咩 Spotify 乜嗰啲添。準備要講一件事，令人沮喪嘅事實就係 Spotify 係入邊 pay 俾 artist 最少嘅一個平台。咁撚仆街？係啊，唔撚係啩？好多人用喎，但係香港好多人中意喎。佢就係恃住多人用咯。咁講另一件事就係
pay 俾 artist 最多嘅咧係一個係 Tidal 啦，另一個係 Apple Music。如果你哋有用，如果你哋係用呢兩個 platform 嘅話咧，你哋可以繼續用。唔係嘅話咧，你哋可以考慮轉。我就而家就咁睇，佢係最尊重 artist 咯，最尊重創意產業咯。我之前手機講嗰集就係咁樣，我就係睇得出佢哋其實係，即係佢哋嘅發展係向呢邊嘅，佢哋嘅科技，佢哋嘅嘢都係向呢邊發展。咁啱啱講到 SoundCloud 咧 ，SoundCloud 唔好咩 ？SoundCloud 有咩問題啊？SoundCloud 係因為前排佢哋改咗使用者嗰個條款，你喺佢哋呢個 platform 入邊抌嘅音樂咧，佢哋就可以攞你嘅音樂去俾佢哋嘅 AI 做 training。所以前排其實有好多原本淨係放喺 SoundCloud 嘅音樂人咧，佢哋都轉去其他地方。Spotify 有冇玩呢啲咩 AI 嗰啲乜嘢嘅？佢哋冇反對任何 AI 嘅嘢，雖然佢哋話用佢哋 AI，佢哋清走咗好多 AI 嘅音樂啊，定係乜？即係不站邊。係，但係咧，其實呢啲 AI 嘅音樂咧係幫緊佢哋賺緊唔少錢嘅。如果你哋對呢個議題係啦，如果你對呢個議題有即係想了解更加多嘅咧，我覺得有其他人係講得更加，即係講呢個問題啊，淨係 Spotify 呢個嘅問題講得非常之詳盡。我將佢嘅片留喺我哋嘅資訊欄啦，令到更加多人即係選擇自己嘅路，而唔係盲從某一個意見，然後不去思考。呢個係就係尾班車喎，好似呢首歌講嘅尾班車啊。點都好啦，期待佢哋之後嘅搞作啊！我都好想佢哋咧籌到期之後咧，如果佢有可能去到我呢一度搞啊個 OK 噶啦，我係已經買咗台北場，佢去你嗰度搞嘛？係啊，我準備去買台北場噶啦，我只不過係諗緊我究竟要買邊個 size 啊？我究竟買一張飛啊，定係買埋其他周邊定係全包？公平咩？咪公平咩？點解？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啊！屌！